嘅男主角劉德華。華仔，好開心啊！得到你助陣咧，真係唔好意思，每一次演唱會都要勞煩你，即係好似爭唔到佢咁，成日都煩住你一開演唱會。你點會講呢啲咁嘅説話？你講每次我嘅演唱會都煩你啦。你幾時開啫？快啲煩下我咧！等我生多個先啦。哇！咁你要好好做啲護啲啊，護啲。晚晚都有㗎。阿華仔越嚟越 open 喎，真係鼓勵唔到。華仔，華仔真係確實喺我自己嘅電影嘅世界裏面係一個好好嘅拍檔。其實我覺得我真係我唔知我真係覺得我好彩可以遇到你，同埋同你合作我會有一份好大嘅信任同埋有一份嘅安全感。我記得喺我哋拍漫探嘅時候，我哋咪成日落啲油尖旺嗰度拍啲外景嘅。係啊。我記得有一次，你知華仔喎出現油尖旺喎，直情成個油尖旺個地下都冧咗啦。直情咧佢一出現咧，即係成個半個油尖旺啲人咧就擁住佢。咁但係咧，佢當時真係佢仲記得要保護我，即係個念頭裏面仲係要保護個拍檔嘅。咁我真係覺得去邊度揾啊？又靚仔，唔好生住啦，覺得冇氣先啦。好，你老婆話我點樣？咁我唔會㗎，周圍都揾到㗎。咩啊？你都揾到啦。我揾到咩啊？揾到拍檔定係揾到？揾到啦，總之。揾到兩餐，我揾到兩餐。你使乜揾兩餐啫？你知唔知我嗰時係啊？佢唔食嘢㗎。咁我哋都拍盲探嗰陣時喎。你知唔知我拍盲探咧？佢哋就話：幫我嗌兩個，佢買兩個嗰啲咩啊生炒牛肉飯，生炒牛肉飯咧就兩個。咁我見到咦有冇搞錯啊？即係 Sammy 會食兩盒飯。原來咧佢買兩盒飯咧嗰啲牛肉咧就咁細粒嘅，然後咧佢就坐喺旁邊，係咁撥開啲飯揀一粒，好似食著粟咁。係啊。咁樣好金食，同埋咧好似食咗好多嘢，食咗好耐。咁但係其實又唔飽，跟住又食得少，呢個係一個飯。但係唔好掉嗰啲飯咧，我成日都攞翻屋企嘅，咁我啲飯就唔會掉嘅。